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阿超。今期視頻咧，我哋就嚟到咗中山嘅火炬啦，同大家介紹翻呢個樓盤嘅。咁一個樓盤咧，對比翻之前睇嘅樓盤嘅優勢喺邊個位置啦？就係咧自帶咗4000平方嘅豪華會所嘅。咁其他樓盤絕對冇一個會所更加犀利啦，因為咧佢單係泳池咧就有4個嘅，除咗有泳池啲配套之餘咧，都有棋牌室啦、瑜伽室啦、健身房啦，仲有桑拿室嘅，係咪好誇張啊？咁我哋呢個樓盤嘅賣點咧就係會所啦，我會拍翻啲空鏡咧俾大家睇翻嘅。依家咧我哋就跟住鏡頭啦，睇翻我哋嘅園林嘅一個情況嘅。首先咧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一個大門口嘅，咁大門口咧係非常之氣派啦，旁邊咧有我哋嘅無障礙通道啦。上到嚟一個平台之後咧，喺一個方位，我哋就可以搭我哋嘅一個扶手電梯嘅。坐我哋嘅扶手電梯咧，就可以上到我哋電高6米層高嘅一個1樓花園。係啦，上到我哋嘅1樓花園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會所空間嘅。咁會所空間嘅感覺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因為咧，佢係用咗新亞洲風格嘅一個設計啦，整個感覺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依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咗我哋嘅小區嘅入口啦，2個出入口。咁我哋通過咗一個位置之後咧，第一個空間咧就係睇住我哋嘅一個會所啦。會所嘅感覺係咪非常之舒服啊？如果中意游水嘅朋友啦，或者中意健身嘅朋友啦，買喺呢個屋苑咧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除咗有咁靚嘅會所之餘咧，我哋嘅園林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因為以前一個樓盤嘅價錢咧係一個18000幾2萬蚊嘅價錢，佢要賣呢個價錢咧，必須俾到我哋嘅客戶有啲唔同嘅一個體驗啦。咁喺園林上面咧，佢係花咗心思嘅。大家可以睇到，我哋一路行過去，感覺係咪非常之好啊？如果晚上嗰陣時咧，呢邊着晒燈嘅話咧，感覺咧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平時咧喺樓下散步嗰陣時咧，感覺非常之舒服。咁我哋買到樓盤咧，如果有咁樣嘅配套咧，其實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嘅。依家呢邊嘅價錢咧都非常之平啦。如果我哋特價買翻毛坯嘅話咧，5座係有1萬蚊左右嘅一啲單位俾大家選擇嘅。買翻我哋嘅4座咧，毛坯咧大概咧就係12000幾啦。大裝修咧就係13000幾嘅，都係要睇翻我哋嘅一個樓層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朝向嘅。咁如果我哋條件比較好嘅情況之下咧，買翻我哋嘅3座啦，價錢咧雖然話貴啲，但係咧我哋望出去嘅感覺咧係非常之唔錯嘅，最闊嘅一個樓間區啦。咁就視乎於你願意花幾多錢去買翻我哋一層單位嘅。咁除咗佢嘅自身條件咁好之餘咧，佢嘅周邊咧配套都非常之成熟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出門口咧就有我哋自帶嘅一個巴士啦，可以送翻我哋去到 Coco City 或者富力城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嗰啲大商場距離翻我哋一個小區咧，就係2公里左右嘅一個範圍啦。咁我哋平時過去咧都係可以嘅。加埋咧呢邊咧都近翻中山嘅輕軌站嘅中山站。咁我哋坐輕軌嘅話咧，去翻珠海啦，或者去翻廣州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小區周邊嘅一個情況啦。依家咧我哋就跟住鏡頭啦，去睇翻我哋嘅單位嘅間隔，睇下間隔合唔合適大家嘅。我哋依家咧就上到嚟4座嘅20樓啦，同大家參觀翻我哋嘅戶型嘅間隔嘅。咁一個位置咧係2部電梯，配置4個單位啦。咁大家通過鏡頭咧就行過呢個方位嘅，一邊咧就配置2個單位啦，一個位置110平方同埋118平方嘅。
我哋入到嚟咧，首先後室嘅大門啦，子母門帶咗我哋嘅一個密碼鎖嘅，都係非常之高級啦。然後咧，我哋睇翻內籠空間嘅，咁裝修交付咧，大概咧都係差唔多。如果大家對於呢個裝修唔滿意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係可以選擇翻毛坯嘅，然後咧自己進行一個裝修。咁我哋110平方咧，佢係做到動靜分離嘅一個飛機戶型嘅。咁我哋睇到呢個空間咧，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一體嘅一個空間嘅。整個間隔嚟講咧，都係比較舒服啦。然後咧，我哋陽台望出去咧，就係我哋中山嘅市區城市景觀嘅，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德寶兒高啦，我哋嘅 Coco City 啦，我哋嘅富力城嘅。咁中意無遮擋嘅景觀嘅朋友咧，我哋就買翻高樓層嘅。我哋先睇翻呢個方位啦，我哋一個朝向嘅。咁一個房間咧，空間嚟講咧都比較大啲，採光面咧就稍微細翻少少。不過咧，佢係朝南向嘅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賣點嚟㗎啦。我哋嘅客廁空間，大家可以睇睇。咁客廁空間咧，佢都做咗乾濕分離嘅。睇完咗我哋嘅客廁空間之後咧，就嚟到咗我哋嘅第二個房間嘅。咁我哋嘅採光面咧都係一個朝南向嘅。一個戶型嘅一個賣點咧，就係咧每個房間啦，包括我哋嘅一個客廳啦，都係一個朝南向嘅。再睇翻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一個位置啦。大家通過鏡頭入翻嚟啦，咁大嘅採光面係嘛？我哋嘅飄台都係全贈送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啦，擺個尾巴嘅床啦，做翻啲床頭櫃啦，整個間隔嚟講都係可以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陶瓷空間嘅，大家可以通過鏡頭睇翻整個間隔嘅一個情況嘅。呢個單位咧喺戶型上面咧，我覺得咧就唔係話係佢嘅一個賣點啦。畢竟咧呢邊嘅設計咧都係有一段嘅時間嘅。嚟到咗我哋嘅廚房空間嘅，大家可以睇到非常之長身啦，同埋咧呢個位置咧都有一個生活小露台啦，我哋擺翻啲熱水器或者放個洗衣機咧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110平方咧就睇到呢個位置啦。如果我哋過嚟買翻咧係有一個價值10萬蚊嘅全屋大禮包嘅，咁有咩嘢咧？我哋大家過到嚟現場都可以了解翻啦。我哋依家買低大裝修嘅話咧，係可以講係拎包入住嘅一個情況嘅。依家咧，我哋再行過呢個方位啦，去睇翻118平方嘅一邊一樣嘅一個佈局啦。大家通過鏡頭可以睇到嘅118平方嘅戶型間隔唔同之處咧，就係咧佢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。大家通過鏡頭睇到係咪非常之好啊？同埋咧，我哋一個趟門咧係一個冇柱位嘅，所以咧我哋將陽台封咗之後咧，整個活動空間咧就會非常之大嘅。大家行過嚟喺邊睇翻啦。咁我哋嘅陽台係咪夠晒大啊？一個戶型嘅好處咧，就比我哋嘅110方咧就會多翻好多嘅。當然啦，價錢咧都會貴翻嘅。加埋呢邊可以望到啲山景嘅，隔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小學啦。咁喺小學隔離居住嘅話咧，我哋嘅一個人氣咧都係非常之旺嘅。再睇翻啦，我哋嘅廚房嘅，咁廚房展示出嚟嘅話咧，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嘅一個情況啦。帶咗一個屏窗，同埋咧我哋嘅一個無軌正英嘅一個趟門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同埋客廳嘅一個空間嘅。依家咧我哋跟住鏡頭啦睇翻各個空間嘅。先嚟到客廁一個空間啦，大家通過鏡頭睇翻嘅。咁一個客廁空間咧，比我哋頭先睇到嗰個咧會大翻好多嘅。咁面積段咧係大咗有8個平方啦，但係咧整個空間感咧會大翻好多嘅。包括我哋嘅房間啦，大家通過鏡頭去睇翻嘅大嘅採光面同埋飄台位嘅。
第二個房間咧都係一樣嘅，都係非常之大嘅。作為一個客房咧，會非常之好用啊！最後咧，我哋就睇翻我哋嘅主人套房嘅。咁呢邊咧空間感覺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啦，都大咗我哋嘅套廁空間嘅。喺呢個方位咧做一排嘅一個衣櫃啦。咁行到我哋嘅一個套廁位，大家可以睇翻嘅，整個感覺咧都係唔錯嘅。咁紅水一品咧，依家咧就搞緊特價啦，價錢咧1萬零幾百咧，我哋就可以買到5座嘅。咁5座嘅方位咧就係我哋呢一座嘅隔離啦，更加靠近翻我哋嘅學校。咁喺視野上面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係買翻到118平方咧，會更加好，因為咧前面係冇咩遮擋嘅。如果係買翻到110平方咧，就同我哋4座啦係差唔多嘅。前面咧，如果你買翻超過9樓嘅話咧，咁視野咧會好翻好多嘅。咁今期視頻咧，我哋介紹嘅呢個樓盤啦，佢嘅賣點喺邊個位置咧？就係喺生活配套上面嘅，自帶咗一個非常之豪華嘅一個會所啦。平時嘅一啲娛樂啦，我哋喺會所上面就可以滿足到大家嘅，或者去翻中山嘅各個商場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都係幾公里嘅一個範圍內啦，買翻市區，享受翻市區嘅配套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今期視頻咧，我哋就到呢邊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